如果你哋而家經歷緊啱啱同男朋友、女朋友分咗手啊，或者諗緊想分手，但係好驚啊！我而家廿幾、30歲，好驚搵唔到一個好適合嘅人咧。呢一條片咧就好啱你嘅。咁咧，點解我會拍呢條片咧？其實咧，今日正正就係我嘅分手1周年啦。咁我就唔係單身1周年，只不過我喺上年嘅今日咧，我就同我嘅前男朋友分咗手啦。咁我好想拍呢條片，首先係慶祝我同我前男朋友分咗手啦。因為我好明白，如果你而家係經歷緊分手啦，咁當時嘅我咧就好無助，跟住係咁碌 IG 睇佢，而家做啲乜嘢啦，或者睇翻以前嘅相啦，我係好明白你哋而家經歷緊嘅嘢，因為當時嘅我都係咁樣，所以我好想拍呢條片去講下我呢一年點樣度過我嘅分手啦。因為其實我嘅前男朋友，我同佢拍咗5年拖嘅，咁有好多高高跌跌啦，咁好多包容啦，好多愛啦，係我以為我哋最後會結婚嘅人嚟嘅。因為上年年頭我哋係講緊結婚啦，咁啊諗住年尾結婚，即係上年年尾結婚嘅，咁等我分咗手就冇咗啦。咁我記得當時嘅我係連喊都喊唔出嘅，我唔知我自己係太傷心定係點樣啦。咁 anyways，我都講一講我啱啱上年今日嘅分手嘅少少經歷啦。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嘅，佢有少少嘅 complaint 就係我覺得佢陪我唔夠，然後佢當時就可能處於一個人生嘅比較低潮位，咁然後有一日即今日嘅一個早上，佢就無啦啦 send 咗個 message 同我講分手。哇！我覺得真係好低俗啊呢件事，即係你 send message 同我講分手。咁當時我翻緊工，我係要早走嘅，因為精神崩潰咗，我完全個心啊係痛到我都形容唔到啦。咁但係點解去到最後我哋係冇復合翻呢？其實因為去到晏晝嘅時候，佢都同我講，其實佢有少少脾氣，同我講話吓，其實我唔係認真嘅喎。咁但係我有一刻就覺得，我究竟係邊一個？點解佢可以咁樣咁求其咁就 hurt 咗我？當時嘅我其實我因為已經係一個係 self love journey 啦，咁所以嗰一刻我叮咗聲，我就諗緊，咦唔係喎，佢唔可以咁樣對我嘅喎。咁所以我就好忍心咁樣同佢講嘢，亦都佢話想揾我氹我，但係我覺得你唔可以因為一句你心情唔好或者脾氣，然後就同我講分手，然後我要原諒你咯。有啲嘢係有底線嘅。咁身為一個女仔嚟講，我哋要知個底線去到邊。我覺得佢可以發脾氣，咁當然呢個都已經好差噶啦。咁但係我以前嘅底線都比較低嘅，咁但係佢已經踩到最低到最冇得再低啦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唔再挽留呢一段嘅感情。咁當時嘅我係好傷心、好痛，我都冇胃口食嘢啦，瞓又瞓唔着啦，翻工冇乜心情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長痛不如短痛啦。如果佢今日可以咁樣對我，佢將來都可以咁樣對我。我原諒咗佢一次，就會有第二同第三次，我亦都唔容許呢一件事發生。咁所以我就同佢散咗。其實呢個分手嘅過程係比較，我覺得好痛啊，因為其實係有機會去挽留，只要我退後一步，其實就得噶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記得我分手嘅第一個禮拜，我係同自己講我有幾愛自己，我係 I deserve better，我唔嘅工作好忙，咁但係我有我嘅 limit，第一個禮拜見一次。但係如果你連一個禮拜見一次嘅 effort 都唔肯俾，其實我有幾重要呢？咁你話咁男人係好多藉口啦，我會繼續講啲大概嘅藉口，咁大家可能身同感受，亦都可能冇。咁但係我都想同大家講，
知道自己嘅底線去到邊，同埋知道自己需要嘅乜嘢咯。因為如果當呢一刻佢都唔可以滿足到你嘅時候，其實將來佢都唔可以滿足你。咁當然啦，佢有講嘅，喂，我哋結咗婚之後會唔同噶啦，你等我發咗達先啦，等我生意上咗軌先啦。我係好明嘅，咁當然我有俾時間佢，咁但我忍受唔到就忍受唔到啦，所以就好決心咁散咗。咁反而第一個禮拜我散，我唔開心，唔係因為我冇咗呢個人，我係唔開心。點解我一直容忍到呢一刻我先散？點解我可以咁唔愛錫自己，完全係俾佢揸咗喺我隻手度，俾佢啲所謂嘅美麗嘅說話同埋所謂嘅愛，然後一步咁樣退後，再退後，再退後。我覺得冇咗自己，所以我散咗嗰一個禮拜，我係夾雜住開心同唔開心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冇咗自己，我連原來我只係表達我自己有啲唔開心，因為你冇時間陪我，因為你食飯嘅時候撳緊電話，然後冇同我去交流呢一件事，原來你都會發脾氣嘅喎，咁你製造唔到一個好安全嘅空間俾我去講我嘅不滿，然後你唔去改變咯。大家係好愛，但係我覺得去到最後一刻我都冇得容忍落去，所以我就散咗啦呢一段感情。好多時候第二個、第三個禮拜，我又 check 佢 WhatsApp 啦，又 check 佢 Instagram 啦，睇翻以前嘅相啦，諗緊我自己係咪做錯咗咧？究竟係咪真係我可以退後一步咧？但係我好錫自己嘅，其實我錫自己個地步就我要一個點樣嘅男仔咧？究竟係我愛佢就已經足夠，定係其實我都有我自己嘅需要，我都要你陪伴。如果你陪我唔到，咁點解我唔自己陪自己啫？我有個男朋友嚟做乜嘢？個男朋友嘅用途係乜嘢咧？咁所以我好努力喺我2-3個月，我同自己講，我要嘅男朋友或者將來嘅伴侶或者將來嘅男朋友係點樣咧？我好用力咁樣去思考呢一啲嘅呢問題，因為咧感情耐咗咧，同埋一齊耐咗就會有一樣嘢叫做 attachment issue， 就係好習慣咗同大家一齊啊，要分離咧就好似你搣咗我個手臂咁樣，哇！你搣咗我手臂好痛噶嘛，大佬啊，咁所以就好難可以去分開一段唔係好健康嘅關係，亦都有時連自己都冇勇氣同佢講，其實我係唔開心，或者我需要啲乜嘢。如果呢一個地方都冇，我覺得你哋可以分手嘅。你如果諗緊分手，咁但係如果你係散咗，亦都諗緊好唔好 message 佢咧？你諗下你當初點解分手先？咁我想講咧，其實我過到嗰2個月係個心係真係好 L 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好痛好痛好痛，亦都好擔心我都就嚟30歲啦。因為我係一個想結婚想生仔嘅女仔嚟嘅。咁死啦！幾時會有個男朋友咧？幾時會有個人可以同我結婚啊？咁我係一個恨嫁嘅女仔嚟噶嘛？咁喺過度嗰2個月嘅時候，咁呢2個月之後咧，我就開始 OK 翻啲啦。咁然後我就開始，因為我自己嘅生意我都劈埋咗一邊，我根本冇呢一個精神去做。咁然後我就開始做一樣嘢叫 UGC 啦。UGC 就係幫啲公司去拍片嘅，咁我都做咗一排，咁我都幾中意嘅。咁但係而家冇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點解我唔再做 UGC 咧，咁我就可以，你哋大家可以 comment 喺樓下，咁我就會再拍點樣開始啦。同埋我最後冇做落去啦，因為我自己係一直都好想擺脫我嘅化驗師嘅工作，咁一直都揾緊方法，UGC 就唔係一個啦，而家就用緊 YouTube 啦，咁所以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話俾我知啦。咁翻到嚟先啦，咁我開始做 UGC 咧，亦都開始做我一個跳舞嘅生涯。我而家就跳緊 Bachata 啦。
咁當時我男朋友係唔俾我跳 bachata 啦，因為我男朋友係一個比較守舊啲嘅男仔啦。咁所以咧，對於啲 bachata 咧，如果大家唔知咧，可以擺喺呢度，大家睇下咁樣咧就跳舞嘅。咁啊，通常男仔都會呷醋噶啦。咁我當時都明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單身，哇！我就話我前男朋友唔俾我做啲乜嘢，我亦都好想做，我就開始咗呢一個跳舞嘅之旅啦。咁喺一路做我嘅 UGC 嘅生意，同埋一直喺度跳我嘅舞，我就開始揾翻自己嘅。咁其實都好開心噶喎。咁我應該跳舞跳到2-3個月之後，我係好感激我前男朋友同我分咗手嘅，因為如果唔係，我唔會揾到一個咁好玩嘅興趣咯。因為佢唔俾我玩啊嘛。咁去到而家呢一刻，我都係好感激冇咗呢個人嘅。咁當時嘅我就唔係咁啦。咁但係人哋問我，點解你會開始 bachata 啊？就係因為我同我前男朋友分咗手，然後我諗緊有乜嘢我前男朋友唔俾我做，然後我去做咧，咁就係 bachata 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所有嘢 hurt 得你最痛嘅時候咧，就係你變身嘅時候，越痛你就變得越好，你變到你更加唔同咗。咁跟住之後我就都冇咁啊 UGC 又做唔掂啦。咁然後我就無聊聊咁啊，唔好知點樣做啲乜嘢喎，好似得過且過咁樣啦。咁然後我就開始玩 HYROX 啦。如果大家冇睇過 HYROX 嘅片咧，我可以擺喺度。不過我今年係唔會參加噶啦，因為我而家太愛跳舞呢件事啦。咁喺過程之中，咁我應該大概9月7、8月、8、9月就開始 download 嗰啲交友 app。咩 Coffee Me Bagels 啊 Bumble 啊 Tinder 自己幻想下啦，因為我覺得都係時候要出嚟拍下拖啦。咁我玩 app 咧，咁其實我覺得3個女仔咧都玩得幾 overwhelm 嘅，因為有好多人 message 你啊，跟住出街好頻撲去出街。咁我自己已經有我自己嘅生意啦，又有跳舞啦，又有玩 HYROX 啦，又有翻工啦，根本都冇時間去做咁多嘢。咁所以其實我有一直去 dating 嘅，咁啊一直都揾唔到好適合嘅，咁我就唔玩 dating app 啦。咁反而都幾得意嘅時候嘅事咧，就係10月開始咧，我就應該每一個禮拜就喺條街就俾人抄牌啦。咁都幾得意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即係我 keep 住有去 dating，但係用唔同方式去 dating。可能我去 event 俾人抄咗牌，因為互相認識下咯，唔 OK 咁咪唔 OK 咯。咁都喺呢個 dating 嘅過程之中咧，我發現咗我自己想要啲乜嘢，唔想要啲乜嘢。我有遇過一種男仔，佢哋好好條件，即係有屋啦，有錢啦，30幾歲啦，但係我都有 feel 嘅。但係個問題係佢原來係之前離過婚嘅，佢有小朋友嘅。咁原來咁表面嘅嘢我都係接受唔到，咁咪唔好接受咯，唔需要噶。其實我覺得你要知道你自己嘅 standard 喺邊度啊嘛。咁然後都有啲男仔好 nice 嘅，接我翻屋企，送我翻屋企，請我食飯，買埋花俾我，帶埋件 extra 褸俾我，冬天好凍啊嘛。咁但係冇 feel 喎，佢冇小朋友嘅，冇 feel 喎，咁係冇 feel 噶咯喎。因為其實我好嘗試去跳出自己嘅圈圈咧，跳出自己嘅 type。我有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類型，咁我嘅類型咧就係高我10cm啦，好大隻噶啦，又鬍鬚黑掹掹啦，我中意呢一種 type 嘅。咁但係嗰個男仔對我好 nice 到，我覺得唔好意思拒絕佢。嗰個男仔咧，完全唔係我個 type，白人啦，冇鬚噶啦，瘦蜢蜢啦咁樣，但係佢都符合到我幾個條件嘅。咁但係我當時就諗，我皇后 Carrie 嚟噶嘛， I'm Queen Carrie。因為我成日都叫自己 Queen 嘅，點解我要 settle for less？ 點解我唔可以全部都有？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有時候咧，喺度約會嘅階段就唔係，因為佢都幾好啊，不過又未滿足晒。咁但係我可唔可以同佢試下？唔可以妥協啦，女生們。我哋個條件好好，如果我哋
都要 settle for less 嘅話，咁我哋人生之中咪好多嘢都 settle for less。咁當然啦，我喺呢個諗法嘅時候，我覺得死啦！我要求咁高，會唔會一世都揾唔到男人嘅？會唔會結唔到婚，拍唔到拖㗎？咁我想同大家講唔會嘅，因為當我可能12月嘅時候，我就 give up dating 啦。我話唉，算啦，呢個世界啲男人都係垃圾嚟嘅。因為我好認真話俾大家知，其實我應該都出去 dating 應該都有30-40個噶啦，好恐怖啊！話俾你知我嘅 dating 嘅 journey，即係我已經見男仔啊，認識男仔啊，自我介紹到一個好攰嘅地步，我都唔想再去。咁啊，去到1月嘅時候就遇到我而家嘅男朋友啦。咁咧當時咧我就因為我嘅朋友嚟，即係以前好耐冇見嘅朋友嚟嘅。咁我當時見佢嘅時候，我都冇諗過我要開始一段新嘅旅程嘅。咁當時嘅1月都見到我前男朋友同第二個女仔結咗婚啦。哇！話俾你知，真係精神崩潰咗。我哋散咗9個月都冇噶喎，跟住你就同第二個一齊，咁啊，你明啦，即係咁我當時係乜嘢？咁其實以前嘅嘢就由佢啦。咁當然啦，我祝佢哋幸福快樂啦。個男仔唔啱我啫，可能好啱佢而家嘅老婆咧。咁但係都唔關我嘅事咯。佢當時愛唔愛我？佢話佢好愛，咁啊，信佢啦。當時咁，當時而家還而家啦。咁我遇到我而家呢個男朋友嘅時候咧，嗰一刻嗰一日係好似哈利波特啊，啲 feel 好啱，啲嘢啱晒，剔剔剔剔剔，即你如果你冇一個 checklist，我好建議大家去做一個future partner 嘅 to the list 嘅。咁就係因為咁你先 set 好你嘅standard， 亦都唔好因為哇呢個人好有 feel 啊，咁就中咗個頭埋去啦喎。遇到呢個男仔，咁然後哇所有嘢都好似哈利波特咁樣，好似水咁樣流咗去。咁當時嘅我就諗住但我唔諗住拍拖噶喎。但係咧我又成日都時時刻刻好掛住佢喎。咁但係我自己停一停，理性啲咁樣諗一諗，佢係咪真係我嘅 check box 咧？咁又真係喎。咁啊，所以咁我而家同我呢個男朋友都拍咗2個月拖啦，係2個月啦，都好開心啦，冇嗌交，冇拗撬啦，大家都係你就我，我就大家，我亦都將好多嘢都攤大出嚟講，亦都有一個自己新嘅 dating style， 即係譬如我以前會做嘅，譬如我會成日問佢點啊，你有冇唔開心啊？你有冇投訴啊？喺我哋嘅感情生活，我哋嘅性生活有冇嘢投訴？咁呢啲嘢係我以前唔識，但係因為我分咗手之後，我好得起心肝去學點樣做一個好嘅女朋友，點樣去維繫一段好嘅感情，而得出嚟學嘅嘢。咁所以我係好感恩，我1年前個心好痛，咁但係我好開心，我而家呢個生活我真係好開心嘅。其實我已經同咗我男朋友講話，我要結婚，我要生仔，因為佢未 ready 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我係已經同佢講咗，我要呢一樣嘢，然後佢係 OK，即係佢係俾啲時間佢 ready。咁但係我嘅時間係有 limit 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對方知道嘅，亦都佢冇去拒絕嘅話，咁即係呢個係適合嘅伴侶啦，可以繼續行落去。咁因為都係時間投資嚟噶嘛。咁總括而言咧，其實我呢1年咧係有高有低，有去到覺得自己應該搵唔到男人啦，會做老姑婆一世噶啦，要求太高，但係唔肯妥協。但我去到而家最後，我都搵到我中意嘅人啦。咁所以我都好想話俾你哋知道，如果你哋而家係啱啱分咗手，諗緊分唔分手，諗緊搵唔搵翻嚟 X 咧，你哋要好記得點解你哋當初分咗手，亦都好記得點解你會萌生想分手呢一個念頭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其實我而家嘅我係好開心，我好開心，我會開始拍 YouTube 啦，亦都好開心，我搵到自己嘅興趣，然後我而家條 channel， 我而家嘅男朋友係可以接受，亦都搵到一個男仔係所謂嘅高要求係滿足到嘅喎，即係咁當然好痛嘅又好痛，
覺得自己揾唔到又揾唔到。咁但係1年之後嘅我，其實我真係好開心。咁所以當然啦，你哋而家係見唔到呢一刻嘅你嘅。咁但係我好想話俾你知，你嘅未來會更加開心，更加快樂。唔好因為 attachment issue，即係分唔開，或者好愛呢個人，但係呢個人對你唔好或者唔健康，而嘗試去挽留。我想大家愛惜多啲自己，因為你點樣對自己，就係人哋點樣對你。如果你都唔對自己好，冇人會對你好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就係咁啦。如果咧，我都嚟緊，我都拍咗我同我男朋友嘅 vlog 啦，去廣州或者深圳玩，同埋嚟緊我哋都會去越南噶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見下我男朋友同埋睇我哋嘅相處方式咧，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我想同大家講，你而家係最痛，但係你會更加好。如果大家好中意我講呢一種 topic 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我就再分享多啲我嘅故事啦。我都知道有好多人喺好迷茫嘅時候聽我嘅故事，都覺得好似人生多咗點光咁樣。咁我希望喵喵想搞個鏡頭，咁我希望我嘅故事可以 inspire 到你之餘，我都想慶祝下我自己分咗手，同我前男朋友分咗手1年啦。然後我而家係過住開心快樂嘅生活，亦都揾到一個開心快樂嘅人生加我嘅伴侶。咁我結唔結到婚，咁我要問下我男朋友啦。咁但係我會繼續拍呢啲片。咁所以如果你哋大家咧有乜嘢可能而家過渡緊嘅話，歡迎大家喺樓下留言。咁樣嘅話，我就可以將我嘅故事去 inspire 大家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